喺應該住緊嘅朋友咧，或者打算買樓嘅朋友咧，要注意啦。應該咧換咗個新首相 Andy 啦，咁啊佢就想改革呢個 Council Tax 同埋咧 Stamp Duty 嘅。大家最擔心嘅咧就係咧樓價咧到底咧會點樣行？咁 Andy 咧之前一路都係抨擊咧呢個 Council Tax 實在太過落後啦。而家政界咧就討論緊點樣廢除呢個 Council Tax 同埋咧 Stamp Duty， 就改為咧用物業嘅估值咧去收一個每年嘅房產稅。大概咧係物業嘅0.48%，咁呢個數意味住係咩咧？就係話如果呢個物業大概可能係20萬英鎊咁樣啦，咁其實每一年咧你就要俾大概係960鎊嘅呢個稅啦。咁啊其實咧就幫北部啲物業咧係鬆一口氣嘅喎。但係如果呢個物業喺倫敦，咁啊咪要貴啲啦，可能係如果120萬英鎊嘅話，你就係咧會交緊咧5700鎊嘅物業稅啦。咁呢隻雙刃劍咧，會唔會影響物業嘅供應咧？嗱，好處咧就係咧，唔使咧一買物業嗰陣時咧就要交印花稅，咁令到咧入場嘅門檻咧就降低啦，咁啊物業嘅流通量咧就增加咯。但調翻轉咧，咁隱患咧就係咧持有物業咧個成本咧長遠嚟計咧可能會拉高，就可能會打擊一啲嘅包租公啦，或者外國嘅投資者，令到一啲可能新盤、一啲私人嘅物業咧。發展商就放慢啦。呢個新制度咧係幫後生仔上車啊，定係劫富濟貧咧？留言話我知。